青玉案元夕辛棄疾。眾裏尋他千百度，驀然回首，那人卻在燈火闌珊處。響人群裏頭揾極都揾唔到佢，點知忽然間擰轉頭，發現要揾嘅人原來就響嗰處燈火暗淡嘅地方，好似帶咗啲踏破鐵鞋無覓處，得來全不費工夫嘅意味喎。世間尋覓多少回，猛然醒覺，對的那人也曾擦身過。喺現實生活裏頭，好多時我哋響一啲事情上面扯到行，尤其係響感情方面，往往得唔到咩效果，反而將掹緊嘅心情放鬆落嚟，話唔定轉頭就揾到轉機呢。係揾咗好幾年都揾唔到女朋友，不過都唔使留馬尿噶，話唔定一陣間上演一場眾裏尋他千百度現實版，有條索女響你樓下等你呢。話時話，眾裏尋他用咗個男人他，唔通辛棄疾係基嘅？I Cantonese 愛廣東話，粵語保育及傳承。如果覺得內容啱睇嘅，subscribe